Hello，今日我要整呢個梅菜，唔係扣肉，唔係豬肉啊，係梅菜牛肉啊！呢個牛肉啊，梅菜牛肉簡簡單單㗎啦，啊，簡簡單單嘅梅菜牛肉啊！呢個牛肉900 gram 咯，計1 kg 咯，哦，梅菜呢度就呢度就半 kg 咯，哦，半 kg 梅菜咯，1 kg 呢個牛肉咯，簡簡單單就好啦。跟住一包蒜米，啊，蒜米500 gram。跟住就牛肉洗一洗先咯。個牛肉即係900 gram 啦，計1 kg 啦嚇。牛肉。呢個就梅菜，梅菜我哋買甜嘅咯，唔係買鹹嘅，因為甜嗰啲好鹹嘅，甜嗰啲好鹹啊，可以浸下水啊，嚇，俾你冇咁鹹。甜就普通嘅，鹹就家人食啦嚇，浸下水咯。浸下佢，幾辣啊佢，幾辣啊！浸下佢，好浸下先。首先咧，我哋就切嗰個牛肉咯，牛肉唔使點樣切㗎啦，因為我哋愛炆㗎嘛，你點樣切都冇相干嘅。到時我哋炆咗佢就好腍㗎啦，嗰啲筋啊咩唔使切出嚟嘅，因為我哋要炆啊，要炆嘅嘢啊，佢梗腍嘅，你炆耐啲就腍㗎啦。總之我哋可以切一嚿嚿咯，切一嚿嚿，到時一炆好咗就連隨可以食啦，唔使再去切過咯。加咗咁上下啦，咁上下得嚿，而家你炆得嚟係要熟噶嘛，然後咧牛肉佢就襟咯，去炆。因為梅菜同即係炆梅菜啊，佢可以食好耐嘅。你一味OK食唔晒又放少少食，攞翻嚟滾啦，佢就唔會話霉咯嗰啲肉。如果係豬肉咧就唔得咯，豬肉咧你愛一下就食晒佢咯。豬肉，因為你炆多2炆啊，豬肉佢就霉咗噶嘛，落晒嘛，夠唔驚咯。牛肉你可以炆好耐嘅，你食幾擺都冇問題嘅。今日食唔晒，聽日又食，跟住放落去食唔晒，後日又食啊。佢啲唔你再乜煲一個煲啊，佢越煲越夠味嘅，唔係越煲越腍，越煲越夠味，好靚嘅。好，搞掂，牛肉搞掂咗，就到呢個梅菜咯。梅菜可以洗好乾淨㗎嚇，因為梅菜好多沙㗎，好多沙㗎，可以洗好乾淨。咪而家你食嗰陣時飲咬，好似有沙咁咬到食㗎喎，可以洗好乾淨㗎，洗到你冇沙咯。呢度有啲沙喺喎，有啲沙喺喎。又去洗，又去換水，跟住又去浸下，又再洗，一味換水，唔係好多沙黐住嘅。好啦，洗好咗啦，撳乾啲水，就好似頭先咁樣切咯，又係切咯，切又唔使幾幼啊，差唔多咁上下得㗎，睇到有啲頭啊，唔使掉嘅，放落去。就算咬唔到啲好，我哋而家味嘛，到時你煮係要甜啊，係甜啲咁喺個頭，唔使理嘅。OK，搞掂咗。最靚咧就可以洗多1樣輪氣咯，洗多1樣輪氣咧就應該係冇晒沙㗎嘛。而家就到呢個蒜米咯，3樣嘢啦，唔使多嘢嘅，蒜米牛肉跟住梅菜搞掂。而家我哋就蒜米咯，就洗蒜米咯，蒜米呢度500 gram 咯，500 gram 蒜米，買啲搣咗嘅方便，唔使再搣咗，一樣咁樣洗咯，洗乾淨氣。
洗到乾乾淨淨就得到啦。而家我哋就開始啦嚇，開始炆呢個梅菜牛肉啊！好，首先個煲啊，洗乾乾淨淨去。然後煲夠熱咗，我哋就放呢個plantain啦。呢個plantain牛油好奇怪咧啊！所以講，因為有牛肉啊，你放呢個油啊落去啊，好配嘅。到時你食唔出咩味嘅，一樣嘅啊，咁上下啦啊，好，誒。到時啊，好夾味㗎，好香啊！因為你用plantain嘛，出邊咧就冇啦，出邊冇人用呢個，亦即係出邊就冇人煮過呢個，我唔知道有唔有啦，我未食過咯。梅菜牛肉、梅菜扣肉、梅菜豬肉有啦，牛肉我就未食過咯。而家我哋只用咗嗰啲嗰個plantain嗰個菜油先，煮熟咗先。嘅夠熱咗啦，然後我哋就放嗰個蒜米去爆咯，爆香氣咯，好，我有水啦，有水就一味喺度彈。正話嗰啲蒜米洗乾淨咗嘅，即係落去爆，爆香晒先，然後先落嗰啲嘢，牛肉啊、梅菜落去，跟住就裝水，校晒味，一鑊熟，好，得冇？嗰啲蒜米呢個plantain油，呢個菜油去爆，好香噶，爆夠味先，我爆透先，然後先落啲味嘢，跟住放豉油好啦，放豉油同或者蠔油，自己食嘅放靚嘅，出邊嘅冇㗎，出邊嘅係放鹽咯應該，跟住黑油咯，調味嘅，我等緊自己食嘅低靚啲 ，OK， 差唔多啦嚟睇到冇？炸到佢咧，睇到冇？大沙咁樣㗎，跟住佢嘅顏色差唔多大窿咁樣金黃差唔多金黃靚晒就好似咁咯，如果粒粒咁上下咧，就叫做 OK 咗，然後我哋就落嗰啲嘢咯，而家仲未，再爆一下先，哇幾香啊，幾香啊！用呢個菜油，plantain油，嚟啦嚇，變啦嚇，睇下色水變啦嚇，差唔多金黃啊，差唔多噶啦，可以落嗰啲牛肉嗰啲嘢噶啦，係咪？差唔多啦，好，再爆落啲，爆香啲，再俾你色水靚啲，再金啲黃啲，就香啦。不過唔好黑啊，黑就唔得啦，黑就唔掂咗啦。如果黑就苦咗啦差唔多啦，差唔多啦，睇到冇？差唔多啦，開始噶啦，可以放牛肉去啦。嚟啦嚇，牛肉正話切咗嘅，正話切咗嘅牛肉，放牛肉，再倒一倒氣，炒一炒佢而家我就等氣滾，等氣熱，熱咗，然後我哋就落呢個梅菜咯，落咗梅菜又等氣熱，等氣滾，然後我哋就落水咯。有上湯落上湯，冇上湯落水一樣嘅，到時就落晒味炆氣。而家我就爆緊呢個牛肉啦唔係炆唔係烚爆緊啫，即係話頭先嗰啲油嗰啲蒜米油咁樣爆緊嘅，我係爆到佢乾身咗，然後正落呢個梅菜因為你未乾身佢唔香嘛，佢嗰啲味道仲未入晒嗰肉而家係爆緊爆到佢俾佢乾碎，呢係本身啲牛肉入邊嗰啲汁嚟嘅，爆到佢熟翻入去然後我哋先放呢個梅菜。哇，幾香哇！好啦，係時候落呢個梅菜啦係時候啦。炒下先撈下先。又係好似正話咁樣咯，一味喺度炆咯，炆到佢真係滾啦，好滾咗係咪？然後我就落嗰啲湯，落湯去炆起咯OK， 係時候落水啦落嗰啲水落去，慢慢炆起咯，1、2、3杯水，3杯水，
總之我遮過咯，遮過佢嘅嗰啲菜嗰啲嘢啊。如果唔係你炆唔到佢嘅，我遮過去5杯水應該係夠5杯水，5杯水搞掂。OK， 5杯水，仲係掹掹緊嘅，你睇到，最好係浸過佢咯。好，再加多1-2杯嚟啦，1杯、2杯好。然後咧，我哋就落呢個蠔油，落呢個蠔油，好，落呢個蠔油，一齊炆佢。好，唔好落鹽啊，落靚嘢啫，自己食嘅啊。落蠔油，落豉油啊，豉油啲落靚嘅啊。OK， 蠔油。豉油今晚啲落正嘅，啊第一浸嘅呢個，係 first draw 第一浸嘅，啊自己食嘛，自己食落好嘢啲咯嗬，啊落好嘢 ，OK 咁上下啦，唔好太多啊，太多鹹過頭啊，不過你冇落鹽點樣啲爭好嘢嘅，哦落鹽你就好鹹，跟住就唔夠清甜啊落鹽，嗱你落豉油蠔油啊，真係認真正啊，好正啊，好落咗喺最少啊，最少啦3粒鐘細火，哦細火嚟炆佢3粒鐘最少啊。啊，越耐就越靚咯，好啦，開始滾咗，咁我哋就吸住蓋起，啊，開細火，開細火，咁細火，細火，細火就好啦，啊，燉唔係燉啦，又可以講燉，又可以講煲3粒鐘，最少3粒鐘，OK 搞掂啦。夠腍啦，靚啊！牛肉都夠腍啊！哇，正啊！搞掂，哇，好味！OK， 搞掂咗，試下睇咩嘢味先。跟住搞掂，好試下鄭冇先啊，鄭冇先啊。哇，正啊，夠香，牛肉夠腍，好靚，哇，正啊，very good。